陳輝業議員。主席，剛才長毛說的消防處那裡就略嫌這個的牽強的，其實不過即係借呢一個問題嚟顯示消防處啲高層人員會唔會以權，即係去逼去呢個嘅啊濫權，去向一啲嘅即係人士或者機構展示佢個權威咧？呢、這、一個可能性就唔可以排除嘅。咁啊，透過呢個財政預算案表達下呢方面嘅信息咧，亦都係一個嘅方法。但整體嚟講咧，即係消防處喺眾多紀律部隊嚟講咧，都係受到香港人嘅接受同埋呢一個嘅尊重嘅。嗱，主席，我繼續講翻即係上次我所提出嘅修正案第726啊，有關呢啲委員會嘅薪酬嘅削減嘅問題。我諗冇乜人留意到咧。這個的薪酬的撥款的數字呢是大幅上升的。去年那個撥款是166万166，今年是瘋狂增至這個455万，是吧？那麼這個的增幅，即是政府當局的解釋呢，主要就是說預期行政上訴委員會的上訴的聆訊數目和需要擬備的裁決書的數目呢，即將會這個增加。那究竟這些上訴涉及的個案是什麼呢？啊，即如果我理解沒錯呢，這方面的行政上訴呢是包括一些保安牌照啦。保安牌照過去這麼多年都是這樣發，即理應就不會有什麼大幅上升啦。第二就是拒發商業登記證，咁商業登記證嘅運作即係多年嚟都冇乜突變啊，呢方面又唔應該有啲乜嘢嘅啊大幅嘅改變啦。跟住嗰部分就即係我係猜測懷疑，好大機會係呢方面嘅牌照嘅上訴嘅大幅增加啦。這個就係同漁農界有關嘅，就係、是、拒絕發出捕魚牌照等啊。因為大家都知道呢，即係早前政府就大呢個嘅即係財委會都通過撥款呢，係關於多種嘅漁船嘅牌照呢嗰、那個嘅收牌啊，大會作出賠償。咁呢個整個漁業界係出現即係重大嘅改變，亦都唔排除呢個係災難性嘅改變啊，甚至係滅絕呢個近岸作業啊，即係香港啲蝦艇啊，會呢個嘅消失啦，啊一啲嘅即係唔好話年老，一啲較為中年或者係即係40-50歲嘅漁民咧，即係可能就因而呢一個嘅失去佢嗰個嘅多年依賴嘅工作，咁所以嗰個牌照跟住落嚟嘅爭拗咧會極多嘅，咁所以。即係呢一個嘅大幅增加嘅財政嘅撥款咧，我懷疑同埋猜測咧，係同呢一個嘅牌照捕魚牌照個上訴有關。咁啊，即係至於如果真確嘅話咧，你更加睇翻呢個嘅委員會嘅委任嘅成員嘅背景。大家都知道漁農界呢、這個漁護界咧係民建聯同埋呢個689嘅票倉嚟嘅，係嘛？即係如果你講香港人數嗰個嘅比例咧，就絕對唔啱比例嘅啊！咁因為即係漁護界嘅總體人數同香港市民嘅即係各行業嘅比較，相對地係偏低。但係喺個小圈子選舉嘅票數嗰度，喺功能組別嘅票數裏面咧，即係等同一啲大嘅行業。咁所以呢一個政治上嘅關係、政治上嘅利益咧，係呢個必然。咁同埋啲委員，頭先好多議員都提到咧，即係好多嘅委任咧係由中央政策組由梁粉主導嘅啊啲親信係呢一個嘅操控。咁操控完委任完啲人，頭先我都噏咗啲名咧，即係有不少呢一個嘅上訴委員會嘅成員咧，即係都係同呢個嘅民建聯啊，同埋同梁振英有密切親密啊嘅關係。在這樣的情況之下，說你大幅增加成三倍的撥款，由166萬增加到455，是吧？那這個是不是另一種的利益的輸送啊，另一種的不可告人的秘密呢？
咁所以因為喺呢方面咧係即係好難作出監管嘅，所以我哋都公開呼籲審計署咧就翻呢個問題要加強呢個審核。但係好不幸地，即係政府對審計署嗰個撥款嘅增加咧係低過整體政府部門嘅平均嘅加幅，係嘛？咁呢個明顯咧係有偏頗，即係透過呢個撥款嘅操控咧，係減少審計署嘅具體嘅工作，因為你少個平均數咧，某個程度上即係削減咁滯嘅啦。嗱，你睇翻呢一個嘅薪酬嗰個加幅咧，即係政府喺撥款嘅時候亦都冇作好詳細嘅交代同埋解釋啦，係嘛？而有關委員會咧，涉及到呢啲上訴咧，可以就另係一個嘅黑箱啊。即係嗰個運作模式咧，又唔公開又唔透明，呢個係成個港共治港嘅特色嚟嘅，係嘛？即係好多嘢就暗底裏清掂，就算係一啲法定嘅程序咧，都越嚟越呢個嘅黑暗之中呢個嘅進行嘅啊。咁所以即係涉及到呢方面嘅問題咧，即係我哋認為咧係。絕對唔可以容忍，咁透過呢一個嘅削減咧，係展示我哋對呢兩個即係司屬下嘅呢個委員會方面咧，係個撥款咧係表示即係唔能夠呢個嘅接受。嗱，主席，我哋有幾個大嘅政策範圍同埋咁嘅修訂咧，都基本上即係處理咗啦，係嘛？即係由特首由呢一個嘅特首辦、行政會議、中央政策組、財政司、政務司等等咧，包括部分懲教署嗰啲咧，有啲都係已經表達到我哋嘅意見啦。所以喺第一喺即係呢一個嘅第二項嘅合併辯論嗰部分咧，基本上已經係完成咗咧，應該超過一半噶啦啊。咁啊，所以進度你老人家應該好滿意嘅，應該係。咁跟住落嚟呢，我係要轉一個新嘅項目啊，就係呢個修訂478啊，呢個係由梁國雄議員提出嘅。咁就因為呢個我睇到長毛提咗呢個呢，就我都特別做咗少少嘅即係資料搜集。咁關於呢一個項目呢，就係削減呢個分目000而將總目92削減350萬。這個就是我們律政司司長一職全年的薪酬的預算開支。其實即批評或者是要削減袁國強呢，是較難，即好像其他的職位呢是即那麼振振有詞，或者是呢可以拿到很多理據，譬如你說要削減這個邵善波，哇，每個議員都可以拿出很多的例證，你說要削減中央政策組講三日三夜，如果主席給的話呢都講不完。咁但係即係袁國強咧係較低調，亦都較少做嘢啊，都較少出嚟講嘢，係嘛？究竟佢講錯啲乜，做錯啲乜，即係要令到長毛要削減佢咧咁？咁呢個要等長毛一陣間講啦，佢就呢個題目佢未講嘅，因為即係我就個進度快少少咧，我就先講呢個項目。我自己覺得正正係因為唔講嘢唔做嘢，至要炒佢有。因為呢個係極為重要嘅，喺兩方面咧，我覺得佢冇做嘢咧，係令人感到極為失望啊！第一個佢有冇做咧，到現時都證明唔到嘅，我係猜測嘅啫。呢個就涉及到貪爭嘅調查投訴同埋個檢控啊！呢個前特首曾蔭權嘅海陸空大貪腐啊，因為係我正式向廉政公署即係投訴嘅，已經斬問都接近兩年。咁即係據了解，過去一般呢啲投訴呢，即係因為有唔少個案，我都有先去投訴㗎啦。咁有啲呢就個零兩個月已經返嚟話俾你知，調查咗啦，你嘅投訴呢係缺乏足夠嘅理據，咁就我哋已經將你嘅投訴呢已經完成，咁你嘅投訴個調查已經終止，冇進一步需要跟進。咁過去咁多年，即係其實過去嗰二三十年，我自己向廉署即係拉埋橫額去，或者係私下寫信俾佢或者透過有啲嘅即係方面攞到啲好機密重要嘅資料寫過去。有啲好大嘅廉署調查嘅個案，都係透過我嘅手即係傳啲資料俾佢咧，係正式投訴而係檢控同埋成功檢控嘅。
這個嘅貪增，當然貪增嘅資料是公開啦，是靠傳媒，即係呢個嘅即係爆佢嗰個海陸空大貪腐啊，即逐步顯露出嚟。所以個第四權咧係極為重要的。咁啊，其實表面上嘅資料已經好充分㗎啦，係嘛？我都多次喺不同場合引申，就係一個公務員問人借咗幾百蚊，就要勒令革職啊！大佬做咗成20年，即係借幾百蚊。同個網球借教練借幾百蚊，一個民康文署嘅職員都要革職，後屘還翻錢都要革職啊，係嘛？咁你呢一個嘅即係呢個有關公務員嘅處理方面係對特首不適用啦。咁所以唯一可以制裁特首就係呢個嘅貪污舞弊條例。咁如果你講海陸空大貪腐裡面要調查嘅嘢，大部分嘅資料傳媒都透露咗啦。咁而即係你揾佢做調查，九成九都係不合作，唔會講嘢㗎啦。去採取保持隔密嘅權利，唔會講任何嘢㗎啦。咁所以嘅資料方面，你話有嘅已經係即係存在。咁如果係律政署認為唔檢控嘅，廉署都應該覆咗我，就話喂，你嗰個投訴最後結果缺乏呢個嘅法律上嘅支持理據，所以不予檢控咁啊，咁啊完成，咁啊覆翻我，年紀未覆，喂，即係嗰份嘢坐喺某個人嘅手上。廉署是未能夠完成調查，咁未能夠完成調查，你推論就是有足夠的證據檢控啦。咁有足夠的證據檢控，邊個唔進行檢控啊？咁啊，梗係呢個嘅袁國強啦。年紀嘅調查，報紙顯示啲嘢，如果同過去嗰幾十年我處理啲個案，嗰啲公務員被紀律處分炒魷，不過我先前所講嗰啲咁嘅。警務人員借錢買樓，正式合法合理借錢買樓，因為呢個97金融風暴嘅問題，就話佢借錢過多，而要呢個嘅勒令呢個提早退休，係嘛？一個嘅康文署嘅職員借咗嗰幾百蚊，就話佢呢個以權謀私，就要呢個嘅違反呢個紀律，要呢個嘅革職。喂，大佬，你家下海陸空大貪腐，俾幾百蚊船費就可以坐遊艇啊？唔知俾幾多錢就可以去呢一個嘅？呢、這個嘅日本啊，坐呢個私家飛機等等呢啲咁嘅嘢，唔夠證據檢控係嘛？啲證據俾咗你，你就唔喐，咁呢啲咪偏私偏袒嗱、啊？如果我講錯嘅，希望袁國強公開出嚟講話大舊講錯嘢，我即刻同佢道歉。但係呢個問題糾纏咁耐，令到180,000公務員感到痛心同埋憤怒，亦都質疑，亦都令廉署不恰當地被呢個傳媒同埋被公眾質疑廉署有冇公正處理，對廉署都唔公道。嗱，我冇任何秘密途徑，亦都廉署冇同我講任何嘢。我係純粹從我嘅經驗過去處理呢啲個案，掌握嘅步伐同埋嘅理據去睇呢個問題。喂，你袁國強係失職嘅喎呢件事。你嘅失職而導致到香港賴以啊，即係個管治上賴以呢個嘅受人尊重，或者賴以個管治有效，係靠呢個廉政啊，即係廉署嗰個監察，而啲人相信廉政公署，而令到香港啊呢一個核心價值咧係得以呢個嘅維護。所以你袁國強就翻呢個問題嘅唔做嘢。或者是基於某些問題是不作這個決定呢，是對香港的管治、對香港社會、對廉政公署、對180,000公務員都構成重大的影響。如果剛才我的推論是合情合理亦都是正確的話呢，這個的袁國強可以說是香港法治和香港這個的廉政管治開始失效一個的罪人。咁基於此啊，當然呢一個正如頭先我所講係純推理，咁但係我相信連事實連個實情呢，即係都會係相差不遠。所以即係你俾一個海陸空大貪腐嘅高官繼續可以逃之夭夭嘅話呢，呢個係絕對係一個失職嘅行為。咁所以基於此呢，呢個兩個理由其中一個呢，就理應係支持取消呢、這個政務呢個嘅律政司司長350,000呢個年薪咧，呢一個嘅撥款嘅安排。咁啊，稍後咧我會講另一個我認為佢失職嘅理由同埋即係個行為。